今日喺 Keta 嗌咗外賣，嗌咗呢個搞掂嘅湯餃。咁我哋係注重體重管理㗎嘛，咁外賣咧通常都係好多糖油鹽啊嗰啲好重味精嘅嘢，嗌呢個湯餃係幾好嘅，因為咧有呢個湯啊係粉葛鯪魚赤小豆湯，咁都比較健康啲啦。咁咧仲有個小食配埋嘅，呢個係雲耳，少少酸辣咁樣啦。雲耳係一個好嘅纖維嚟㗎，咁當然油嘅話咧，咁你盡量食少啲嘅話都 OK，除非自己煮啦。外賣嘅話咧，揀呢啲都唔錯㗎。真係好快送到㗎，10幾分鐘就有啦。呢個一人餐都好豐富㗎，最期待嘅粉葛湯、粟米豬肉餃，好大隻啊！酸辣雲耳，打開 Keta 揾必嗌榜。呢啲鋪頭都係100萬真實數據得出嚟嘅，仲有個小標題寫住必嗌嘅理由。而家仲有個全民投票，我就揀咗呢一間搞掂手工餃子，有主食、小食，仲有飲品。落咗單就知幾耐有啦。唔想等嘅話，可以好似我咁，我搭緊地鐵已經係嗌外賣，去到就有得食啦。